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嚟到錄片時間啦，2025年嘅2月17號啊，高 B 哥咧今日咧出咗條影片啊，啱啱出冇耐，咁咧就係呢個咧在乎不少人物咧俾我哋嘅影片。呢條影片咧，你一定要聽到最尾啊！最尾嗰度有彩蛋噶，有一啲嘅好正嘅嘢咧，喺提供俾大家噶。咁但係當然啦，大家要因應自己嗰個狀況咧，去調整下。咁咧就唔係話人哋講你就走去做，知唔知啊？咁啊呢啲一定要因應翻自己嗰個狀況咧，去即係判斷應該點樣做。但係咧你唔聽咧，你就真係咧漏招啊嚇！因為咧呢個趨勢咧唔係可能即時發生，但係咧一定咧就慢慢發生。我咁講一定咧，就起碼咧就講緊啦。我哋而家眼前嘅資訊，我哋嘅見到嘅嘢咧去判斷㗎。咁會唔會話下個禮拜或者再下個禮拜有嘢新加入咗變咗係咪？記住啦，高 B 哥講咗好多次，有啲人咧成日講話，你啊之前都咁講啊。之前咁樣講，同埋到而家呢一刻，中間已經變咗7次啦嘛，大佬啊，咁梗係會變㗎。當個形勢變咗嘅時候，你就要變㗎啦，啱唔啱？咁所以咧，唔可以話一概而論話因為之前咁樣講咗，而家變咗就等於咧就係唔啱㗎。呢個咧就係一定咧要好理性咁樣去判斷。OK 嗱咁啊，跟住咧高 B 哥咧就建議咗大家去聽翻睇翻，咁啊真係咧認真同埋留心咁聽啦嚇。好啦。咁啊，跟住咧，高 B 哥咧喺影片嗰度咧，亦都咧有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咦，即係我另一條影片啊，有話俾大家聽就係，美國真係抄中國喎。咁咧呢個咧，我已經之前同大家講過下噶啦，不過咧我冇深入咁樣講，因為嗰陣時咧未有好多嘅資訊。但係咧，我咧首先提咗樣嘢就話咧，大家咧唔好忽視咧阿馬斯克，因為其實咧佢對中國嘅理解咧好深㗎。嗱，我一路都咁樣判斷，佢甚至乎咧識得咧中國嘅歷史㗎。佢亦都咧經常性咧公開咁樣話咧，中國裏邊咧有好多咧好 smart 嘅人啊，即係好聰明嘅人，而且咧佢哋係好努力。咁啊，數量咧仲比美國更加多啊！呢個佢已經公開咁樣講好多次。而坦白講咧，平時咧嗰啲記者咧，通常咧都會咧藐嘴啊，或者咧好輕視藐視呢啲嘢嘅。黐線！我哋美國先係最叻、最勁、最好噶嘛，點會咁樣講？但係咧，佢講親呢句嘢咧，冇人夠膽駁佢，因為中國有成14億嘅人口。中國咧的而且確咧，每年嘅大學畢業生咧裏邊有好多。咁啊喺呢個大數法則裏邊嚟講啊，即係你人口咁多，你叻嘅人咧嘅人，即係多呢個叻嘅人嘅機會高啲咧，呢個係無可置疑嘅，啱唔啱？咁再加埋咧，中國人勤力啊、努力呢樣嘢咧，我諗咧都公認㗎啦。咁啊，美國人亦都唔會否認咧，中國人咧真係好鬼勤力，甚至乎咧覺得咧係過分勤力啊，係有違佢咧呢個所謂叫 work-life balance。係嘛？喂，即係咧做嘢同埋咧就工作咧，工作同埋呢個家庭咧一定要平衡噶嘛。嗱，你呢啲咧真係唔正常啊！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不過咧，你講嗰樣嘢已經係另一個層次嘅嘢嚟噶。總之咧，又聰明又勤力嘅人咧係中國好多。咁啊呢排咧中國咧打到咧美國一仆一碌啊！DeepSeek 出完之後咧就到哪吒，咁啊哪吒犀利啦，120億啊個票房，即係咧，唉。香港嘅電影咧真係要爭氣少少。以前咧香港嘅電影咧真係咧有一席位嘅，起碼咧喺東南亞裏邊有一席位。點解而家咧做到咁樣咧？咁啊仲喺度咧賴咧就話咧又話咩有資料審查啊，又呢樣嗰樣。咁啊真係唔該唔好啦。每一年啊中國大陸都唔知出幾多影片，唔通人哋唔使審查咩？啱唔啱啊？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咧各有擅長嘅地方。咁但係咧你一定要咧因應住咧個時勢啊，與時就並進，一路去改變先得噶嘛，啱唔啱？嗱，馬斯克點樣同大家講中國好叻、好勁、好巴閉，跟住引導到連特朗普都認為中國有一啲嘢係做得啱，不過不宜咧就宣於咧，即係咧喺公眾嘅場合咧係承認呢樣嘢，繼而咧所以咧就利用馬斯克咧一路推動緊嗱。即係可能咧，真係只能夠咁講啊！喺呢個特朗普同埋呢個馬斯克嘅組合咧，呢個領導之下嘅美國咧，有一個咧所謂咧跟抄模仿抄考中國嘅味道喺度嗱，而且啊馬斯克咧喺佢自己嘅呢個 X 啊，即係呢個畫面上面呢度寫到明㗎啦，佢話美國咧將會成為一個咧一黨制嘅國家㗎。OK， 咁啊點解會咁樣講咧？
嗱，如果唔係真係有圖咧，有真相嘅話咧，大家一定認為咧就係我哋喺度咧就吹啊，高比哥你邊度揾翻嚟㗎？咁啊，大家而家有圖喺個畫面就最好啦，係咪？啊，真係咧，阿馬斯克自己咁樣講噶。嗱，聽上去咧好似係有啲咧係信口開河咁啊，但係啊，從最近咧馬斯克嘅一舉一動嚟睇嘅話咧，明顯地咧馬斯克咧就係咧即係向住呢個俾呢個民主黨再冇翻身之力啊！去到做而家佢嘅工作㗎，OK， 佢個路向佢個方向就係咁啊，令到咧民主黨咧再冇翻身之力。咁啊，我啱啱之前錄嗰條影片咧就叫做斬草除根啊，咁啊大家一定要聽埋佢啦。如果唔係咧，你聽漏咗嗰條影片咧，可能咧冇咁多資訊俾到你。斬草除根啊 ，OK 嗱。而且啊，佢話唔單止咧未來咧嘅翻身，就係連而家嘅反抗能力啊，馬斯克咧都要攞住咧好似一個咧叫做啊揮刀屠盡嘅一個架式，刀刀入骨㗎。目標只有一個，就係將呢個民主黨咧連根拔起，嗱令到佢咧再冇翻身嘅機會㗎。好啦。咁啊！日前啊，呢個咧美國國會眾議院議員咧，呢個叫魯納啊 ，OK， 叫安娜魯納咧，佢就宣布話咧成立一個咧叫做工作組，咁啊致力於咧就係解密咧愛潑斯坦嘅客戶名單，仲有咧就係咧肯尼迪 Kennedy 啊，我哋叫做係 Kennedy 啦，咁咧就遇刺嘅案件嗰個檔案啦，仲有咧就911嘅記錄，仲有其他嘅機密嘅政府嘅文件㗎。哇！咁啊，即係將咧美國咧翻老底啊！嗰啲咧又臭又醜嗰啲咧，我話俾你聽，又臭又醜嗰啲嘢咧，全部撩晒佢出嚟。OK， 咁啊好啦，嗱雖然咧呢啲事咧都唔係咩新聞嚟嘅，特朗普入主白宮之前咧一早咧就咧做咗一個承諾㗎啦，就話嗰陣時咧太多人認為咧嗰個係特朗普只係為咗咧選舉拉票嚟到咧係講出嚟一啲咧話題啊，又或者係噱頭咁樣嘢嚟嘅啫，啱唔啱啊？但係啊，眾議院嘅工作組如果真係成立，而家一成立咗咧，嘴炮就要進入咧實質性嘅階段㗎啦。嗱，而家咧瞬間咧令到咧全球啊，所謂叫吃瓜群眾咧都充滿期待，究竟咧佢撩到啲咩出嚟？好啦，嗱喺呢個之前啊嚇，特朗普咧做咗一件咧睇上去咧唔係好似咧佢自己咧嘅手筆嘅事，就係咩咧？就係將呢個咧拜登、沙利文、奧巴馬等等一干人等，佢哋嘅知情權咧係取消咗佢㗎，取消咗佢啊！嗱，之所以話唔似係咧佢咧嘅手筆嘅事，係因為咧佢確信啊呢種嘅所謂叫做心機或者嘅叫做機心啦嚇，咁啊特朗普咧係冇㗎。點解咁樣講咧？嗱，美國嘅政治架構之中啊，高層嘅呢班老領導咧，對於現屆嘅政府嘅內參同埋咧佢哋嘅絕密文件咧，係有咧叫做知情權嘅噃。嗱呢個咧就係點樣講咧？就係咧退位咗落嚟嘅美國政治大佬們，可以咧隨時都知道咧現屆政府啊佢哋嘅內政外交嘅動態㗎。咁啊，特朗普取消咗呢啲人嘅知情權，意味住咧美國嘅現政府咧再做啲咩嘢咧？呢一班人咧係冇辦法咧係獲釋㗎。咁啊咁樣嘅話咧，再難組織起咧一個有效嘅所謂反擊架構，只係整翻落嚟咧係一種咧被動嘅捱打嘅啫。咁啊〜政治啊，係需要有傳承噶嘛。嗱，換句話就係咁講啦。老領導佢哋落台之前咧，要提拔自己嘅親信，咁啊，以便咧自己咧未來能夠咧影響到咧新嘅政府噶。呢個影響啊，括弧住啦，影響到新嘅政府噶。嗱，就好似咧，譬如克林頓咧，佢當日咧就用奧巴馬作為過渡，咁啊，其實咧就令到咧自己嘅老婆希拉里咧能夠咧做咗咧奧巴馬嘅國務卿，跟住咧。就為咗呢個希拉里咧，未來參選美國總統咧係鋪路噶。好啦，而奧巴馬咧就搏命咁提拔咧呢個咧阿拜登，以便咧喺自己落咗台之後啊，通過咧佢自己嘅小弟阿拜登咧，你都遙控美國政府啊，同一個道理嚟噶。特朗普啊取消咗咧民主黨呢班老領導嘅知情權，咁啊民主黨啊想再繼續喺呢個關鍵嘅崗位嗰度咧安插自己人咧，已經係無從落手噶啦。咁啊，因為啊，你根本就唔知道咧，呢個特朗普同埋馬斯克咧，佢哋下一步咧要做啲咩嘢？如果係咁樣啊，去到咁樣嘅話咧，相當於咧就係話直接從個根嗰度咧係斬斷咗咧民主黨呢個一脈同埋咧同而家嘅現政府咧嘅嗰種嘅聯繫㗎。咁啊，可以講得係咧摧毀咗咧4年之後咧民主黨重新翻盤嘅機會嘅。
嗱，如果話取消呢班老領導嘅知情權，只係打個咧頭站嚇，即係咧首先做個起手式啫。咁樣嘅話咧，接住落嚟啊，馬斯克同埋呢個特朗普啊，佢哋呢個步驟咧，可能就係進入實質性嘅階段啦。嗱，第一可能咧係劍指呢個咧 F 交叉 I 啊，或者 FB 交叉。咁啊，將 FB 交叉之中咧，所有啊親民主黨嘅勢力咧，都要咧將佢咧係炒咗或者辭退咗佢噶。咁樣嘅話，仲有嘅乜鬼嘢行動啊？至少咧都可以保證咧自己能夠調動到咧嗰啲咧，即係真係能夠調動到呢個機構裏邊嘅力量去幫自己做嘢。又或者咧，而家佢成日講嘅就話，我現屆政府啊嗰種嘅價值觀或者咧嗰個驅動咧係點樣做？如果其他人咧唔願意咧去配合或者唔同意嘅話咧，就唔該你離開而家呢個政府。嗱呢個咧我要咧拉翻去落嚟咧，就同我哋中國啦，又或者咧喺香港都係一樣噶。嗱，大家有冇記得講過咧？就話咧，如果咧你唔係愛國人士咧，你就不如咧唔好啊喺香港政府裏邊做事。咁啊，大家咧拗就話咩叫愛國？咁啊，甚至乎咧當日嘅民主黨啊，或者叫民主黨派嘅人咧，就係講話點解唔愛國就唔可以做呢個政府？咁我愛香港，我就唔愛中國，咁唔得咩咁樣？咁呢啲咁嘅所謂語言藝術咧，就而家咧去到咧大佬輩嘅即係呢個競爭咧，就冇你哋份噶啦。而家咧個大佬輩競爭咧就係中美俄，咁啊仲有個歐盟，不過而家歐盟咧就搖搖欲墜。咁啊，其他嘅所謂叫做全球南方啊，又或者係其他一啲咧二三線國家咧，就只有咧就係即係做後邊咧陪襯啊，或者咧叫做咧支撐嘅一個份。咁啊冇辦法㗎。歷史就真係行到咁噶啦，而家咧係進入呢一個嘅年代。我之前同大家講咗，特朗普咧就係好用人唯才啊，或者好欣賞一啲咧好勁啊、好叻、好巴閉嗰啲人啊，包括咗阿馬斯克啊，包括咗習主席啊，包括咗阿普京啊。咁而家咧已經見到佢啦，嗱表現晒出嚟啦嚇。OK， 好啦，咁啊繼續講啦嚇。咁啊總之咧要咧就係真係咧認同阿特朗普嘅人咧，就繼續咧留喺政府嗰度。然後咧就從呢個咧最唔得民心嘅國際開發署咧就落手噶，令到咧美國嗰班底層嘅人民睇到，喂呢個機構啊每年啊攞成幾千億嘅經費啊，佢哋做咗啲咩啊？喂，攞嚟拉攏民心喎。咁呢件事咧，我真係咧特登要拉出嚟講啦，因為咧我見到有好多民主黨嘅所謂支持者咧係反水嘅嚇。咁因為咧佢哋雖然就話民主黨啫，但係咧因為今次咧阿馬斯克揭發呢個嘅叫做國際開發署裏邊做嘅嘢咧，實在太嘔心啊嚇。咁啊，譬如好似咧就話用400幾萬美元咧就係買避孕套俾人哋啦，用幾百萬、幾千萬、幾億咧就搞嗰啲個所謂叫 DEI 啊或者 LGBTQ 咁。咁嗱，呢啲事情咧，如果發生喺佢哋自己嘅國家嘅話咧，我認為佢係認同㗎。我認為佢咧就唔會咁樣做，唔會咁樣咁反對。但係咧，佢居然咧走去咧其他國家嗰度做，甚至乎咧喺啲咩非洲啊、加沙啊、敍利亞嗰度做，呢啲咧就辣興咗咧好多咧嗰個美國嘅民主黨嘅人士啊嚇，嗰啲支持者應該話，因為佢哋覺得咧即係喂，同佢自己距離太遠啦。即係咧，逢係咧做呢個所謂叫民主選舉咧，尤其是去過美國呢啲咁咧咁極端主義、個人主義嘅地方咧，即係佢覺得咧對佢嚟講咧冇一個直接嘅幫助，冇一個直接嘅得益啊，太遠啦。咁所以咧，佢見到咧，即係話佢哋都唔係好支持。咁啊，再一聽埋個銀碼嘅時候，佢就更加唔支持。有冇搞錯啊？咁多錢，跟住最後仲俾佢踢爆埋。原來咧真正落到嗰個國家嗰個 NGO 手嗰度咧，原來得1/10錢，中間咧有90%咧。好大機會咧，就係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因為大家都喺美國嗰度生活㗎嘛。咁啊，詐詐地俾呢個俾嗰個開幾張 contract 出嚟，跟住就分走晒佢。咁呢啲嘢就所謂叫貪污啊！呢啲咁嘅事情咧，即係喺民主黨裏邊嚟講，都唔會容許你貪污㗎嘛。啱唔啱先？好啦，咁啊繼續咯。嗱，根據美國國務院公布嘅數據啊，美國喺呢個全球咧係資助咗咧150萬個咧非政府嘅組織。你聽清楚啦，人哋個美國國務院公布出嚟㗎，150萬個啊，唔係150個啊，係150萬個非政府組織。150萬呢個數字咧，簡直咧嚇咗美國人一跳㗎。但係啊，你睇下啦，美國嘅非政府組織做嗰啲事，你就知道呢個數字咧一啲都唔奇怪㗎。嗱，下邊咧係嚟自咧美國咧聽證會嘅一段對話㗎。嗱，呢位咧叫做咧博伯特，佢就話，將流產嘅嬰兒佢哋嘅器官植入咧實驗嘅動物體內，
你有冇聽過呢一種咁嘅研究呢？嗱，佢哋咧喺聽證會上面咁問噶。咁另外答嗰位咧就叫做咧古德曼啊，佢就話係嘅，幾年前咧我哋咧的確做過一項分析，結果顯示啊，超過90% 嘅使用咧人類胎兒組織，將佢咧植入去動物體內個實驗咧，係得到咗咧阿福奇嗰個咧 NIAID 啊 NIAID 唔係 US 啊 NIAID 嘅資助噶。好啦，畫個重點出嚟啦，大家聽唔聽到個名啊？福奇啊，福奇 ，OK，Dr. Fauci。咁啊，福奇咧係美國國家過敏與傳染病研究所負責嘅立項噶。然後咧，美國國際開發署咧通過咧資助相關嘅非政府組織，將呢一項咁樣嘅即係項目咧，就喺全球多個個國家嘅實驗室裏邊咧就展開噶。好啦，咁你腦洞一下啦，喂，流產嘅嬰兒，佢哋係正常嘅流產嘅死嬰所謂係咪？正常流產嘅活嬰，或者咧係非正常流產嘅死嬰，仲有咧非正常流產嘅活嬰，男嬰、女嬰、黑嬰、白嬰、黑女嬰、白女嬰、藍黑嬰、藍白嬰、bling嬰，總之咧正常唔正常嘅一路咁樣做落去，咁啊各種嘅排列佢都做晒出嚟。恐怖到咧，頭先我喺度數咗可能大約20個度啦，但係實際上咧佢排列出嚟咧有成30-40種唔同嘅組合㗎。佢話點止一個實驗室啊，或者係做緊呢啲嘢啊，咁所以要禍害幾多嘅呢個小孩子呢個小朋友咧？嗱，美國國際開發署喺全球資助咧幾多接咗呢一項嘅研究課題嘅一個咧實驗室咧？嗱，將呢個所謂叫做流產嘅嬰兒嘅器官接到去動物嘅體內，呢刻嘅你啊，你係咪諗一諗？係唔係啊？諗諗啊，就覺得咧已經係一個無比嘅邪惡。點解有一個流產嘅 BB 跟住將佢開刀，跟住攞咗佢嘅器官入嚟，但係要植入去個動物嗰度咧？點解要咁做咧？嚇！至於咧呢個咧美國國際開發署呢個馬斯克咧嘅效率部調查出嚟咧，係可以講得啊，各種嘅罪惡啊係不計其數噶。嗱，比如就話花咗30億美元咧喺呢個咧塞爾維亞煽動咧反對派去推翻咧武契奇嘅政府噶。咁啊，每年咧資助挪威難民委員會咧1.5億美元。仲有咧就不過咧頭先咧講開塞爾維亞，塞爾維亞嘅武契奇出嚟咧講咗呢樣嘢啦。佢話：完結啦，終於完結啦咁樣話嚇。咁啊，呢啲晏啲有機會再同大家做影片，好冇？好啦，喂，繼續講啊。總之每年咧，挪威嘅難民委員會咧就攞到1.5億美元嘅資助等佢咧唔止喺本國咧接受咧嚟自中東同埋咧非洲嘅難民，仲咧忽悠咗20幾個國家咧走去接受難民噶，為嘅就係咧可以咧幫呢啲國家咧去搞亂佢、搗亂佢噶，以便美國咧可以打住一個所謂叫民權、人權同埋咧係民主嘅名義咧去干涉呢啲國家嘅內政嘅。嗱，早兩日啦，美國媒體咧就從呢個馬斯克嘅效率報道咧又得到消息。就話佢哋咧正喺度調查緊關於咧美國國際開發署前任嘅署長阿鮑爾咧佢嗰個財富累積嘅問題啦。鮑爾咧喺擔任呢個美國國際開發署署長嘅期間佢個人嘅財富咧從670萬美元激增去到咧3000萬美元，而呢個增長嘅幅度咧引發咗公眾同埋一啲批評者嘅質疑噶。嗱，鮑爾咧不過係一個冰山一角。佢年收入咧不過咧係10幾萬美元嘅啫，但係短短嘅幾年之間咧，佢累積咗咧成百上千萬嘅財富嘅人咧喺美國嘅高層出現咧係比比皆是噶。咁呢度咧我再插一句啦，仲有講咧就話咧而家查緊咧呢一個嘅佩洛西咁據講咧就話佩洛西咧如果佢個年收入咧應該好似係話係22萬美元大約咁嘅數咯，或者係多少少啦。但係咧佢而家咧累積到咧有2億嘅身家噶，咁所以咧就問咧點解佢一個咁樣嘅收入嘅人咧，居然咧佢可以咧攞到咧2億嘅身家翻嚟，咁都幾恐怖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阿馬斯克同埋阿特朗普咧成日都講嘅就係話點解你呢班人咧，尤其是啲高層咧，突然之間呢個身家係咧即係加得咁緊要噶。好啦，咁反腐敗歷嚟咧都係咧最得到民心，亦都最能夠咧打擊異己噶啦，亦都係最簡單嘅。克林頓個女咧從呢個國際開發處攞到咧8400萬美元嘅事，一俾人捅咗出嚟啫嘛，立馬就成為呢個咧輿論嘅焦點啦。
嗱，再加上咧即將曝光嘅羅利島事件啊，克林頓夫婦咧唔單止咧佢個名聲咧係被搞臭咗。嗱，可以咁樣講啦，就係呢個咧唔係淨係阿馬斯克咧走去搞臭佢，佢本個人咧佢兩個人咧都喺美國嘅政治圈裏邊咧有好多嘅傳聞，即係話到佢哋咧係幾咁不堪㗎啦嚇。OK，咁啊好啦，無論如何聲名浪藉嘅兩個人啊。而之前啊，同佢有交往過嘅，無論係佢哋嘅下屬又好啦、隨從又好啦，又或者係同佢哋咧合作過做嘢嘅人啦嚇，咁啊即係你知啦，而家離開咗一段時間，有啲勢力咧就一路帶住落嚟嘅啫。OK，呢班人咧必會咧對佢哋咧避之則吉啦啊，費事咧同佢咧有咩任何嘅拉楞，甚至乎咧就將自己咧再低調啲，又或者咧直接咧係離開咧個政府㗎啊，唔好俾人哋查到自己嘛，係咪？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喺政府裏邊嘅勢力咧嘅衰竭係必然嘅。嗱，呢種咁樣嘅手段啊，在於咧呢個民主黨啊，譬如好似係拜登啊、奧巴馬、佩洛西啊、舒默啊等等呢一班嘅大佬們咧身上咧能夠嚟複製一次。民主黨呢啲年啊培養啊呢啲嘅叫做咧勢力咧，必然係會斷層噶。而民主黨短期裏邊咧亦都睇嚟咧冇咩翻身嘅機會啦。嗱，長期嚟睇啊，未來仲有冇民主黨咧？都真係咧難講噶。嗱，你以為馬斯克喺度單打獨鬥啊？咁你就大錯特錯啦。喂，睇唔過眼呢個民主黨嘅國會議員啊，可以講都係多的是啊。並且咧，隨住咧呢個咧特朗普同埋馬斯克呢個組合啊，大刀咁樣一次次咧咁樣咧斬落去。喂，佢哋睇見，喂都唔係喎，打唔過就不如咧就選擇加入啦。所以咧。打唔過選擇加入嘅民主黨人咧，越嚟越多喎，佢哋都幫手咧，就喺度廢埋一齊，就有冇搞錯啊？我哋批啲錢俾你唔係咁用噶嘛，而家走去貪污貪晒，唉，我哋真係咧睇漏眼啊！類似咁嘅説話咧，此起彼落啊！嗱，喺呢個眾議員啊，阿倫比恩、彼特咧，呢個咧塞申斯，仲有咧呢個咧係希萊克摩爾嘅帶領之下咧，Doge 啊呢個咧嘅團隊。已經係努力咁樣嘅工作，設落咗咧一個叫做咧8個工作組嚟到咧解決效率低下嘅問題。並有咧4萬幾名呢個美國人咧積極咁提出咧佢哋嘅諗法，去幫助緊咧 Elon Musk 咧嚟到咧幫助咧解決咧呢個政府或者叫整頓政府㗎。可以咁講啊，得民心者得天下。特朗普咧已經咧得到咧美國嘅天下啦，眼下咧佢要做嘅咧就係利用咧反腐嚟到收買美國嘅民心㗎。打擊佢嘅異己喺呢度咧，保住佢個老命嘅前提之下咧，呢啲喺呢幾年裏邊咧，佢班老仇人咧，可以講都係咧一個個咧俾佢咧係拖咗落馬噶。好啦，之前咧呢個講即係分析咧，亦都有講過，重返白宮嘅特朗普啊，只係想做兩件事，就係撈錢啦，同埋咧叫做咧就係復仇噶，撈錢同復仇啊！好明顯咧，就係特朗普同埋馬斯克咧喺度利用緊咧呢個咧成個嘅復仇計劃，實現咧佢哋咧打造嘅未來嘅美國夢嘅。好多人咧都認為啊，馬斯克咧係為咗權或者利先至咧賭上佢嘅身家同埋性命啊，括弧住啊，同埋性命啊去追隨住咧特朗普啊。但係咧嗱，睇嚟咧真係唔係咁噶。因為咧馬斯克咧喺較早即係好長遠之前，應該咁講啦，唔係好長，係好遠久之前咧，已經咧係曾經咧喺佢個 Twitter 度咧係咁樣寫噶。咁啊嗱，我讀俾大家聽下。佢話：我唔理解嘅係點解啊？我哋喺呢個星球上邊暴力同埋殺戮咧係依然存在噶。佢話：我哋嘅科技嘅發展已經足夠咧，俾每一個人啊都可以過上咧冇飢餓同埋咧唔會寒冷嘅生活噶啦。如果咁樣都唔能夠滿足我哋嘅話，我哋咧應該咧就更加去探索更加多其他唔同星球，或者咧可以咧係咁樣嚟尋求快樂噶，而唔係咧通過咧侵略他人嚟到滿足自己嘅慾望嘅。嗱，呢個咧根本唔係一個咧所謂叫做咧係講淨係權同埋講利嘅人咧佢擁有嘅格局嚟噶，因為呢個咧係好幾年前佢已經寫咗噶啦。好啦。中國幾十年嚟啊，呢個迅猛嘅發展咧，令到馬斯克咧睇到咧美國政治制度嘅弊端，一黨執政唔內耗咧，顯然咧係更加有利於咧國家集中力量咧嚟到發展噶。而呢個咧馬斯克咧就想借鑑中國嘅經驗，嗱呢個咧無疑咧就會咧動到咧美國嘅國本，又或者咧係既得利益啦。
OK， 嗱，文章就分享到呢度。呢個咧高比哥咧留翻大家咧自己慢慢思考下，又或者咧你聽下咧高比哥係咪真係咧講中咗啊？佢哋真係咧喺度抄緊咧中國㗎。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